4月嚟貴州睇咩啊？梗係睇百里杜鵑啦，最中意睇馬英杜鵑。但係除咗杜鵑咧，都有好多花睇嘅喎。好多謝 Donna 同我一齊做盤嚟呢個百里杜鵑，就係北浙呢個地方啦。我哋嚟到啦，百花亭站，嚟嗰度影相。小心啊！望一望，哇咁樣影仲靚啦！睇唔睇到你啊？睇到啊！好啊！睇到啊！好多人啊！係啊，望。小心啊！而家要落山。好得，係。頭先我哋喺度影咗啲坡啊，係啊，你影下佢啦。係啦，跟住我有個頂有。望一望啲先。嗰度點下條吊橋啊！下邊。哦，嗰邊。過嚟呢邊。哦。呢邊嗰個吊橋，前啲，再高啲，山嗰度。知道。哦，睇到啦。哦。山上面好多人，係一個旺嘅季節。咁我哋嚟到嘅時候，已經成個山開咗2/3嘅杜鵑㗎啦。花期呢，大約係到4月尾5月度啦。大約170幾蚊門票，包埋電瓶車，最主要睇2個景點。咁呢度啲杜鵑，紅色啊、白色啊、粉紅色啊，但係其他花都好靚嘅。我哋其中嘅嗰種含笑，同埋一陣你第一會睇個山坡咧，好多唔同嘅小花都好靚嘅。好啦，呢度就係杜鵑林啦，係啦，爬上去好威武。啲杜鵑花除咗紅色之外，白色都好靚嘅。一陣間我哋喺個山坡上面呢，大家會見到仲有啲其他紫色花。呢個團大約1300幾蚊人仔，住3日，食3餐。點啊？點啊？
交涉統籌。好 OK。Say hi，hello，我同玉英就好啦 ，OK，我第一次咋。係啊。跟住咧，我咧就咧自拍啦，就坐呢個電單車，呢邊就係桂林景區。個桂林嘅山水咧，10里畫廊啊！嚟到桂林，我哋陣間會去10里畫廊，呢度係其中嘅一個景點，我哋落嚟咧就影翻2張相。小心啊！蹦蹦跳。呢度10里畫廊啊，係桂林嘅陽朔啊！哦。我段 video 嚟。好。係。係啊，啲啦，2、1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七星岩區嘅駱駝峰啦。劉三姐拍攝基地，紀念碑啊800壯士啊，紀念碑。桂林市。哦，這個可以餵食。啊，好得，係，只係。就咁係啦，冇。得啦，好，濕咗。真係好抵啊！嗱，好耐冇見過咧整油條啦，而家佢咧整緊油條俾我哋睇。我哋嚟到啲月亮想食呢個竹筒飯啊，炭燒嘅啊，仲有呢度啲桂林嘅特產芋頭。影張相咁白色得，好得好。啊，呢度，而家我嚟到象鼻山啊，後邊嗰度。呢個洞嗰2個眼睛。呢度同呢度就2隻眼。頭先嗰度影鼻哥。呢個就象鼻山嚟㗎。係啊，好準備啦，水度。望一望呢個大笨象咧，係咪好似狗仔飲水咧？一路睇到啊！一路，係啊！你又過埋嚟啦，如果唔係點知？係啊，入嘅係睇到個象鼻越嚟，個象鼻好明顯啦，飲水入去。係啊，象鼻飲水。係。OK， 嗱咧就會有個穿山。係。穿山呢個。咧就係叫做狀元廊，因為咧桂林有幾個狀元嘅，呢個趙官文，好啦，裴月、王世則冇狀元嘅喎，李拱，好啦，到清朝啦，陳繼昌，著名學者龍啟瑞同埋張建勳，劉福兆。書成功唔係咁易㗎，要寒窗苦讀啊，考場啊，書院鄉試，進士趕考，呢個禮部、殿試、金榜題名啦。